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肥妹。今日呢幾盤都幾好喎，啲牌好，但係啲馬就唔係咁友好。睇落去啦，三同四同花花係鬼，哇！起手幾多隻啊？一二三四五隻鬼。咁啊，爭兩隻牌，冇理由唔衝13U㗎。入多一隻揸一隻。唉，有啲人話唔中意我轉牌，你理鬼得我轉唔轉啦？我中意轉就得啦，係咪先？咁每個人有每個人嘅習慣啊嘛，真係煩啊！睇見都煩。好嘢，叫啦，都叫好多飛啦，數唔清啊！OK，摸到啦。咁啊，睇下中幾多隻馬。159東啊，唉，點解咁少㗎？好啦，每人99。冇事嘅，冇事嘅，揞住3隻，嚇係死嘅。真係揞住3隻喎，不過3隻紅中，起手4隻鬼。只要上多隻就可以遊牌啦。69萬就即刻拉爆，上500萬呢，就由下加，或者自己冇咯。哇！冇慢啊，妹妹，做埋佢，做埋佢啦。呢個時候如果下家跟我打9萬呢，我就遊唔到佢。咁而家就遊下家啦，空拖佢。咦，放隻都係鬼，一早可以爆咗，但係冇可能啊！呢份咁嘅雞嘅牌，肯定係等必爆我先至會開。你冇睇錯係嘛？得一隻馬。呢盤2同3同花花係鬼啊！起手4隻鬼，摸多一隻鬼返嚟，唔得，我哋冇7對冇豪7㗎。如果唔係都自摸咗啦。攞住呢手牌，肯定係衝13U㗎啦，咁多隻鬼。又嚟一對3萬，唔要，拆咗佢。咁早，就算係做啊，都做U9啦呢份牌。哇，同對家對死啊3萬。我忍住啊！呢隻一同其實我想碰㗎，因為快啲嘛，可以做U9。摸到爛啊！
真係我做腰狗摸到爛啊！出邊啲牌摸㗎呢隻牌。開好煩啊！要去廁所。我就係肯喐，一喐我摸到爛近排。唔喐，再嚟我就喐，仆街啊！個個都喐晒，我當時候真係好急啊感覺，因為我唔想5隻鬼喺度煲醋啊！你靜啊，唔使喐啦，家陣想喐手啊仆街。我冇話擺拍㗎，你肯定想喐個把握。哇！終於入一隻啦，爭一隻叫喎。係呢隻啊！太熱，我屌你老味食麵嘅！冇㗎。算啦，打聲有閪啊！冇㗎啦，要擺喺我度啊！你打咗啊已經。我啲跑馬其他我唔敢喐啊！你睇啲跑者講順到嚟嗰啲咩啊？咁等佢包咯，呢隻我放心。我肯喐啊，摸到爛啊！我啲牌，我係賤格嘅，死都唔肯喐。哇！終於叫糊啦，好辛苦啊！真係好急啊！屌你有咩冇試過總打呢個㗎？早打我要啊！喺手度先。摸到爛啊！我啲牌。咁嗰條打呢隻，你打隻打得啦。都係咁錯嘅。鬼豬大佬啦！佢仲有隻白牌。佢冇人㗎。我可以唔打㗎嘛？咁解我腰狗我摸到爛啊！喂！氣會氣到咁樣。真係好嬲啊！先66，走啦，拜拜。我都講。